就有位澳洲嘅朋友揾到錢錢做2個雙嵌件，佢戴嘅飾物咧基本上都係牌子貨。後來佢直到見到我呢盤56色嘅細料嘅時候咧，佢自己喺裏邊咧就揀咗幾粒。咁慢慢佢又發現原來翡翠咧都可以好似大牌咁樣做成各種自己中意嘅款噶喎。所以喺呢個交流嘅過程中咧，佢亦越來越期待，我馬上就要攞去做雙嵌啦。基於佢自己嘅諗嘅款式，同埋我會幫佢做一啲創新，大家期待一下。足足半個月嘅溝通，終於雙嵌咗出嚟啦。2件作品嘅設計咧，可以講係同佢嘅主人共創嘅結果。呢位朋友咧，哪怕自細喺國外，但係咧佢依然咧情繫中華，呢種國潮風係一直佢好渴望擁有嘅。呢個福字嘅小吊墜咧，當你戴住嘅時候，佢係可以喐動嘅。咁上邊做咗一個吸頭啦，咁呢個成個做一個磨砂金嘅一個設計，所以當佢托住喺上邊嘅時候，係咪好特別呢？我喺手上嘅時候，佢就係好有個性啦。成個呢種冰種帶飄揚落嘅翡翠，儘管佢細細粒，但係咧佢依然都好有翡翠嗰種質感同埋光芒。呢款嘅錘形咧，佢就係話要設計成，我唔要扣頭嘅，我係希望咧佢想同條鏈連埋一齊。呢個咧就係一種巨型嘅設計，就可以作為一種係好靈動喺實鏈上邊可以走動嘅一條鎖骨鏈。咁靚嘅種水加上咁嘅 DIY 設計，2件加埋都唔使過萬，係咪好抵呢？所以千祈唔好話翡翠貴，喺我嘅角度，豐儉由人，我哋花啲心思就可以將我哋自己嘅夢想成真。好啦，呢個朋友送俾自己嘅禮物就分享到呢度。如果都中意玩 DIY 定製嘅，不妨同錢錢多交流一下，關注我買翡翠，唔踩坑。